個係講話12個12個邊個啊？哦，好，你嘅，嚟，有份禮物送俾你。哇，都唔知中唔中都有禮物㗎。唔係，佢啱啱冇12個，你12個啊？俾啲掌聲嘅啊13個嘅，算啦。13個啊？邊個講13個啊？你講13個。哦，你嘅，嚟。嗱，呢度有幾多個男？有冇人講多過13個啊？嚇？邊個啊？哦，都有，好，嚟。哎呀，開心就得㗎啦。6個女添喎，仲有。哦，仲有6個女啊！邊個送啊？記得我哋仲有2位牧師喺後面啊！大家冇見好耐嘅鄭邦龍牧師啦，同埋陳牧師都喺後面，俾你哋支持我哋嘅。係啦，我哋拍手鼓掌好嘛？咁我哋先咧有開始之前咧，我哋先有個祈禱。七個天父，我哋滿心感謝你啊！真係我哋好多謝你，真係喺呢個時間都讓我哋小組嚟到去呢個院舍探訪一啲院友，我哋獻上我哋感恩。我哋真係喺呢個流感嘅時間，我哋都好擔心，即係我哋驚因為衞生嘅問題，我哋嚟唔到啊！神啊，我哋真係多謝你，你讓我哋真係有好嘅院友嚟到好嘅工友嚟到去打掃多呢度好乾淨，搞到呢個衞生非常之好。願意真係嚟到我哋，讓我哋真係可以有機會嚟到去探訪呢班嘅院友，我哋特別獻上感恩，特別多謝呢度嘅喺呢度嘅工作人員，我哋都讓佢哋真係神你俾佢有力量，以至真係讓佢哋我哋都可以嚟到呢度嘅當中。主我哋都獻上我哋感恩，特別嘅就將我哋今日整個小組嗰個嘅過程都交上，求主你親自嚟到去帶領佢哋。以至我哋真係無論喺探訪嘅時間，同老人家傾偈嘅時間，或者係一啲歌頌讚美你嘅時間，有你嘅同在，我哋都多謝你聽我哋咁樣禱告，主耶穌基督嘅聖名。咁我哋咧先唱一首嘅詩歌，耶穌愛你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大家互動喎。咁我哋有啲樂器咧，有啲演奏咧一齊同我哋去。而家幫我哋敲嘅喎啊！有啲樂器你哋玩下啊！咁我哋咧去敬拜讚美神嘅時間咧，我哋唔需要介意自己做得好唔好，我哋需要唔識節奏，跟唔識節奏，我哋咧懷住我哋歡喜快樂嘅心。打邊個好啦？
差唔多80歲嘅堂叔，咁另外一位咧
就上下6歲嘅，係個孫嚟。中間嗰位唔大唔細嗰位，你介紹下係你邊位？嗰個係我個女，我就講啊，有陣間你會睇到佢。咁我哋咧就先話嚟放一放佢哋嘅見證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佢坐咗嗰度啦。佢坐咗呢度啊。其實咧，講法咧都冇得做先嚟數嘅，因為有時候咧係一個識可以識未夠乜嘢識可以識。講嘢位。早晨啊，各位。早晨。咁其實咧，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呢個返教會嘅，即係基督嘅生活。咁因為細個嘅時候咧，家姐就洗禮啦，咁我梗係覺得佢咧做啲咩咧都好似好順暢啊，好好咁啊，唔使好努力咁啊，亦都可以行咗條好好嘅路。咁啊，但係嗰時咧，我爹哋咧就冇返教會啦。就去咗做呢個學咗呢個嘅佛經啊！咁啊，跟住我當大啲啦，10零歲嘅時候啦，咁我去到撞到摩門教，你哋聽過摩門教？咁喺摩門教嗰度咧，見到啲傳教士過返教會。咁我問我爸爸意見啦，咁我爸爸就話啦：唔係邪教嘅話就返咯咁。咁我返咗去，咁洗埋禮添。咁啊唔知點解啦，就返咗好短時間，咁啊有好多阻滯，咁啊又冇再接觸，咁啊跟住就走咗去啦。咁啊到屋企啦，未結婚之前咧，喺屋企咧就冇發言權，好低微嘅，即係屋企嗰個身份咧就真係鵪鶉啊、匿埋啊咁。咁我堅持我要睇住阿老豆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想25歲結婚，我好彩我24歲就夠。咁啊走咗之後咧，咁啊就都好啲啦，有啲發言權咁啦。咁啊，但係就感情生活就多咗啲摩擦。咁啊去到有段時間，我自己屋企又有摩擦啦，我爹哋媽咪屋企又有摩擦。咁我哇，大件事，唔知點算。咁啊，成日覺得都差唔多時間啦，好唔開心，好灰啊咁。隔咗幾日，我就發現自己有咗進氣。咁哇，咦又有新刺激喎！咁啊，當佢出咗世之後啦，咁啊有段時間都係唔順嘅。總之嗰段時間好多時都唔順利啊，返工啊，生咗佢之後又有摩擦啊，同屋企人有摩擦啊，同我奶奶又有摩擦啊咁。咁好偶然一個機會，我睇一套劇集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劇集，就叫做《8號當房》。咁裏面咧係講咧人啦同魔鬼嘅交易嘅。咁你可以用你身上你所有擁有嘅嘢，甚至親情啦、愛情啦、靈魂啦，去同佢交易任何嘢。咁我突然之間嗰個人好感慨。我問一問自己，我除咗靈魂之外，仲有咩可以賣俾佢咧？仲有咩值錢嘅咧？就係咁，我就將我個仔帶咗返教會，返呢個嘅教會幼兒園先嘅。咁我開始，星期日又可以帶佢返下去崇拜下，咁啊自己又接觸下啦咁啊好咗啲。咁啊跟住冇愛啊嘛。咁啊多啲揾下爸爸啊，多啲揾下家姐啊，咁啊盡量修補下之前嘅關係。跟住開始咧，修補咗關係嘅時候咧，咁開始我發現，咦我爸爸返教會喎，咦我發現咦佢改變咗，其實好多，唔同咗好多。咁啊返嚟啦，同我返教會啦，上嚟啦，好啦，咁我又跟佢返下，咦 OK 喎。
同以前我翻嗰啲教會唔同嘅喎，個感覺 OK 喎咁，咁啊多咗翻下，咁我就爸爸就同我講嘅嘢㗎，佢話過嚟啦，洗禮啦，係主令到係主讓你看到呢個人生係有希望嘅，係主向你招手嘅，係主希望阿俊熙接近主多啲嘅。今日一齊和諧，今天成為了祝福。感謝主。呢度你可以講佢頂住聽你住邊度？你喺邊度過嚟？我喺柴灣。呢個阿爸偉勤帶咗翻嚟，不過咧係帶去主耶穌嘅派嗰啲。感謝主。佢係講法，咁係我街坊嚟嘅，我哋大家一齊咧住呢個地方，佢係間屋。我初搬嘅時候咧，我咧就係去，即係一間屋裏面咧，大家都啲人話我講嘢都好大聲㗎咯。咁樣咧，其實咧講法咧一早咧就已經即係明白咗有耶穌呢個人，因為佢個師傅咧係一個教徒嚟嘅，咁佢師傅咧就帶佢去天水圍嗰個天恩堂嗰度咧，就去即係聽下耶穌基督嘅道理啦。但係咧一段時間咧，因為生活嘅改變，佢咧就冇翻啦，冇跟佢師傅翻。咁大約5年前啦，我就搬到去對面啦。咁我咧就每個星期咧都翻教堂。咁變親佢，我梗係話：喂，一齊啦！但係佢總係咁樣講喎。我啊同佢講，我話咧我係魔鬼兒子，就唔去啦，係嘛？咁之後咧，我唔係話翻教堂嘅咯，我出街啫喎。佢見親我出街咧，佢就講呢句㗎啦。講邊句啊？講邊句呢？因為我都話我係魔鬼之子啦。係你唔問我啊？嚇？你講邊句啊？你去邊啊？你去懺悔啊？係咪？你成日都問我，你係咪去懺悔啊？咁樣嘅。咁咁樣咧就一路咁樣過咗，一路都係咁過啦。咁喺有即係到大概係幾個月前，係咪幾個月前啊？係啊。幾個月前嘅時候咧，咁有一個禮拜，佢個師傅咧就走嚟咧探佢喎，帶埋啲教友，就喺我哋嗰個地方咧，個空地係啦，個空地嗰度咧就點樣咧？就唱聖詩喎。咁嗰日咧就啱啱咧我舒服，咁我就瞓咗屋企。咁依文姊妹咧睇到佢哋喺度唱聖詩咧，就走嚟我嗰度，就話俾我聽：喂，佢哋唱聖詩喎，你幫下佢哋啊咁樣。我瞓到懵懵鬆鬆，我梗係唔睬佢啦。我話：你哋有你哋唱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好奇怪嘅，我咁樣講喎。我隻腳就會無端端咧行出去㗎咯喎，梗係啦！你啊下上帝啊叫你出嚟，若果唔係你點會出嚟啊？我原來係咁㗎，為咩啊？我而家先知。咁見到佢哋唱得咁興高采烈，咁我咪揾翻我啲聖詩又影印一啲，咁跟住咧我就攬埋個吉他，嚟同佢哋一唱咯。咁最後佢師傅就話：叫佢，不如你同阿楊一齊就去教堂啦。咁我問佢：你使唔使洗啊？佢話：我梗係要洗禮啦。因為咧，佢嘅感覺到上帝係真係好守住佢嘅。佢嘅喉嚨咁大聲啦，而家。我話以前啊，呢度啊有嘢講唔到出聲啊，但係我今日咧。信我哋嘅耶穌個教子，令到我咧能夠出翻聲，係嘛？原本咧就即係安排話要入院嘅，
而家個醫生打電話俾佢，唔使啦，你得閒嚟攞啲藥食下得㗎啦，咁樣。感謝主。喺柴灣，大家知唔知靈輝堂喺邊度？喺屯門啊！即係柴灣喺邊度？好香港啊！好遠。係啊！搭地鐵呢度好耐。咁咧，我咧就係聽緊見證嗰時啦，見到呢度有一節嘅金句咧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睇到嗰啲金句咧，馬拉基書4章6節上嗰度講，他必使父親的心轉向兒女嘅心又轉向父親。佢喺度講緊嗰個父親係邊個嘅父親？我哋嘅天父係啦。我哋既然係天父嘅心轉向兒女嘅時候，我哋嘅心兒女嘅心轉向邊度？咁啊咧正話嗰個女兒嘅父親喺度啦。聽日咩節？大家知唔知？係啦，父親節。咁父親節裏邊咧，我哋咧預備咗一首歌。預備咗首歌咧，想俾大家聽。咧係講一雙手，歌名叫做兩雙手，兩雙手。係一個年青人，係一個組合，係嗰個叫邊緣組合作嘅。咁呢班曾經係一班跌倒過嘅後生仔，而家去信咗主之後改過，咁佢就寫咗呢啲嘅歌。咁佢歌詞裏面講到對父親嘅愧疚啦，對父母嘅愧疚咁樣嘅啲嘢，咁我哋一齊唱俾大家聽下。
上，記掛爸媽，相對照亮永遠也難忘。落寞在心間，更願懷念父母養育恩，心聲盼願能盡歡送上，心聲盼願能盡歡送上。我哋請呢個時間咧，請牧師為我哋一個。各位公公婆婆午安，係啊，聽日父親節係咪啊？係。好，我哋特別咧都係其實都唔係淨係話800㗎，都係同屋企都好嘛。不過咧，聽日係父親節咧，我哋特別都為嗰啲所有做父親嘅禱告係，我哋同心祈禱。我哋天父上帝咧，我哋多謝你啊！我哋為到咧今日咧係在座咧每一位咧係做咗父親嘅你去祈禱啊！因為神咧，你俾佢哋咧能夠咧係有呢一個嘅做父親嘅呢一個嘅經驗，俾佢哋咧能夠咧係知道父愛係何等嘅奇妙。雖然無論過去我哋咧係點樣去對我哋嘅兒女去表達我哋嘅父愛，但係上帝咧知道咧你係願意賜福俾每一個嘅父親。願意咧我哋咧係上帝咧係幫助你在座嘅每一位父親，能夠咧係知道咧，原來喺神嘅愛嘅裏邊咧，我哋係好有呢個尊榮嘅，有呢個父親嘅尊榮，我哋多謝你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咧喺呢度，我哋見父親節嘅時候，神我哋知道咧，我哋喺天上面咧有你做我哋嘅爸爸，你係我哋最好嘅父親。願意咧，我哋都係每一位在座嘅老人家知道，我哋肉身嘅爸爸咧可能已經唔喺我哋身邊，但我哋仍然咧有呢位愛我嘅天父，時時嘅看顧住我哋，睇住我哋，所以願意咧上帝你嘅父愛咧係充滿呢一個院舍。願呢個院舍咧，每一位老人家咧回復好似小孩子嘅樣式咧，當佢哋咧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就知道咧係天父愛佢哋，亦都願意咧，我哋每位老人家咧用一個感恩嘅心喺度安享佢哋嘅晚年，因為咧呢度咧係天父有差派咧，有好多嘅同事咧嚟去照顧老人家，就好似咧係一個家人去照顧一個小朋友嘅需要一樣。所以天父咧，我哋多謝你啊！願意呢個院舍咧係充滿你嘅愛，我哋咧禱告奉主名求。我哋咧用一首歌嚟去伴我成長，伴我成長。沒法猜測身邊最後生你。
不變，沒法找緊光陰變黑分別，沒法猜測身邊最後3里，但我感激恩主給我有伴，令我種種這身邊溫暖，但我感激恩主給我有伴，令我種種這身邊溫暖。我多謝各位，我哋今日到呢度為止咯。我哋咧就有一啲預備咗少少嘅禮物係屬於大家嘅。咁咧，如果大家唔使咁快即係翻埋去房間住，我可以派俾先。如果有啲房喺裏邊咩未能夠出嚟咯，我會上房間派俾你。唔好走住喎，係啦，嚟咗山景護理院咧，係探訪各位公公婆婆。咁我哋嘅要唱詩歌啊，要有呢個見證啊，咁咧我哋就喺前面嘅環節完咗啦。咁但係我哋仲有一個環節喎，就係咧我哋啲組員咧會兩個咧入嚟咧係房間咧係派禮物俾大家，係同大家傾下偈喎。咁如果咧喺房間嘅院友咧唔方便出嚟咧，咁唔使擔心嘅，我哋唔會留咗你哋嘅。我哋咧會有咧係我哋嘅組員咧入嚟兩個同大家傾下偈，送禮物俾大家嚇。咁一陣間見。找緊光陰變黑分別，沒法猜測身邊最後3里，但我感激恩主給我有伴，令我種種這身邊溫暖，攜手踏上天路行。我心着絕是你的真，祈求主你祝福這片情義不變，找緊光陰變黑分別，沒法猜測身邊最後3里。猜測身邊最後3里，但我感激恩主給我有伴，令我種種這身邊溫暖，但我感激恩主給我有伴，令我種種這身